當年嘅 Rolls-Royce 嘅水箱咧係用全 lift 做嘅 ，lift 啊，即係做電池嗰啲啊。係啊，較啱個點火時間喎。係太快又唔得，太慢都唔得㗎。係，咁咧啱啱好啦。連你頭先都同我講，哇，真係唔輕鬆嘅真係。如果喜歡機械啦，係喜歡汽車文化啦，係喜歡工程技術嘅歷史咧，呢架咧簡直係一架活生生嘅教科書啊，博物館級數啊！ Hello， 大家，今集咧的確係試 Classic Car 嘅，不過試車之前就容許我賣少少廣告先。大家應該睇到我身處嘅環境咧，就係屯門嘅黃金海岸啦。嗱，今年咧 Gold Coast Motor Festival 2023咧又翻嚟啦，隔咗幾年，終於再有一次咁大嘅汽車活動嘉年華啦。咁到時除咗 Classic Car 啦、Super Car 啦，仲有 Super Car 啦。好多車可以睇到嘅，仲有唔同嘅節目咧，到時真係好似一個嘉年華咁，一家大細都可以嚟嘅。咁我而家就呼籲下大家啦，今個月嘅11、12號星期六、星期日咧，就係 Gold Coast Motor Festival 2023，咁大家記得買飛嚟睇啦。到時我哋都會嚟參與嘅。咁講翻今日試嗰部車，都係由呢個大會安排俾我哋試㗎啦。呢部車勁啦，歷史有差唔多90年。咁老嘅車咧，其實就唔係好我嘅 style 嘅，我都係交翻俾 Rev Channel 嘅兩位後生仔，阿龍仔同華仔去試車啦。OK。我哋變咗龍仔同華仔喎。喺呢架90年嘅車面前咧，突然之間覺得自己嘅知識好渺小，係嘛？乜呢架車1930幾年嘅 Phantom 2，好多人嘅阿爸都未出世，阿爺都問水啊！阿爺都問世。你頭先研究過架車高科技產品嚟喎。咁啊係啊，我都做咗幾日功課。咁我哋不如圍住去睇一睇先啦。呢個係咪不鏽鋼咧？因為而家嘅 Rolls-Royce 係用不鏽鋼嘅呢種嘢。係啊，當年嘅 Rolls-Royce 嘅水箱咧係用全 lift 做嘅。lift 啊，即係做電池嗰啲啊。係啊，所以咧呢嚿咁大嚿 lift 咧，如果做 Tesla 電池可以做好多嚿嘅。印象之中咧，我細個睇嗰啲黑白電視有介紹啊 ，Rolls-Royce 咧呢個水箱罩咧係用人手咁樣錯出嚟。係。咁啊以為代表佢係 classic 傳統老土嘢啦，原來唔係喎，原來嗰啲先進嘢嘅，就係夠熱嘅時候咧，前面係會打開嘅。哦，即係好似百葉簾咁啊呢個。係。喂，老實講，今日嘅車啊，如果有呢個 feature，都會喺廣告度講㗎。係啊，早年啫嘛，寶馬都係 sell 呢個會閂啊，會開啊咁樣。呢個係90年前嘅事。係。呢啲咁樣嘅古董車冇鋼線拎，係咪失望啊？有啲缺陷咁啊，硬係覺得。其實係鋼線拎嚟嘅。哦。只不過咧，佢用個罩咧，即係 look cap 吸住佢。因為最早期嘅車咧，其實個拎係用木做嘅。夠輕啊嘛。但係唔襟啊。咁木拎之後咧，就用鋼線拎啦。但係我好好奇呢嚿嘢點拆咧？哦，嗱，呢個大師帽古董車有兩種嘅，有一種做法咧就係一邊係左牙，一邊係右牙，即係確保你開車 double 咧唔會整親佢。而 Rolls-Royce 嘅做法咧，全部都係用右牙嘅，於是乎咧佢就收得好實。拆嘅時候亦都好大力。咁啊點裝點拆咧？佢唔使驚。咁 Rolls-Royce 咧幫你諗埋啦，就喺個車入邊咧有套架撐可以俾你裝拆嘅。哇！我成日見啲老爺車咧就係好多掣我唔明佢做緊乜嘅，特別好似喺右邊嗰組掣咧。有啲係電路開關啦，喺軚盤上高咧有呢啲供油啊，或者係點火時間啊，甚至乎咧連個避震有得教，呢個車好先進嘅。咁我哋陣間撻車時候慢慢講啊。喂，但係我見到一個掣好似 BB 版嘅腳掣咁咩？呢個掣咧就係 Phantom 2最大嘅改善，因為你知以前啲車咧冇咁多膠杯士嘅，全部都係行金屬嘅 hinge 啊、金屬嘅波裝咁樣。咁咪撞下？係啊，咁就需要幾百米咧就做一次打油啊。係。咁都好煩，因為佢好多接點噶嘛。打一次嘅話咧，揼揼黑成架車咧都100幾十點嘅。咁去到 Phantom 2咧，佢就將所有要加油嘅地方咧用油喉冧通晒佢。然之後咧，你定時定候一腳踩落去咧，所有嘅 greasing point 全部得到滋潤。你話幾先進咧？哇，好勁咯！
喂，我見到啦，係啊，就係你講樣嘢啊，就係 Hawkins Drive 啦。由上一代嘅 Torque Tube 改到去 Hawkins Drive，咁由呢度開始咧，你見到一路發展落去咧，就係我哋將來見到嘅 Live Axle，跟住就用好多搖臂啊、槓桿啊，嗰啲係後話嚟㗎啦。呢一個咧就係最早期設計，佢個好處咧就係令到架車發力嘅時候咧，嗰條彈弓啊就好長啊嘛，就唔會俾嗰個扭力扭亂佢。係。佢個轆一喐嘅話咧，個力就傳到尾牙，個尾牙咧就即刻喺個車架上高得到支撐點，就成架車拱喐。哦，咁個好處，另外一個好處咪真係輕啲啦。係啊，因為如果以前冇呢樣嘢嘅時候咧，第一你馬力大會擰亂條彈弓啦，唔得㗎。於是乎咧，舊嘅做法咧就用條 Torque Tube，由頭到尾喺個尾牙一路頂住推返去個波箱嗰度，咁啊論盡又長啊嘛。係。咁呢個做法咧就減輕咗重量啦。咁即係換言之，你暗示呢架車係好大力㗎。哇！呢個車當時講係好大力喎，係嘛？120幾匹馬力喎，90個 mile 以上，可以俾你踩好耐。哇！120幾匹喺90年前係超級跑車嚟喎，大佬。好犀利！咁即係引擎有料到啦，有啲秘密嘢啦。好犀利㗎！嗱，你如果由 Silver Ghost 去到 Phantom 1去到 Phantom 2，其實短短只係10幾年，個馬力係大咗幾倍啊！而且佢每隔幾年咧係轉一次設計咧係翻天覆地嘅。我一陣間慢慢介紹。喂，咁我撻車先啦。好啊。你去邊啊，龍仔？喺嗰邊上㗎，呢邊上唔到啊！你打開道門就明㗎啦。係喎，夾硬上好辛苦嘅呢邊。好。喂，呢個咩掣啊？呢個？呢個咧係俾電源佢嘅電池開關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校啱嗰個點火時間喎。係。太快又唔得，太慢都唔得㗎。係。咁咧啱啱好啦。咁咧個 throttle 咧又俾一個適當嘅 throttle 佢啦。即係呢個其實係類似風速咁嘅嘢嚟嘅。係啊。OK，俾多啲油。啱嘅時候咧，我哋撻車。哇！一撻即着。係喎，好精神喎。然之後咧，就將個火位校翻去快啲，因為我哋撻車嘅時候咧，係將個火位校翻慢少少，好撻啲嘅。咁就行㗎咯噃。老 Sir， 我見你雖然呢架個軚盤巨型到咁樣，但係扭到好吃力喎。係啊，即係冇風油軚係梗㗎啦，但係見到個軚盤咁大都有啲信心啊。都話點知扭起上嚟好吃力，好重。係，定我哋速度唔夠快咯嗬？都有可能。係咯，因為軚已經本身好幼㗎啦嘛，其實。但係我哋頭先揸咗幾個圈咧，我就投咗行㗎。因為個位又唔啱我嘅，因為一校位咧要鬆兩開螺絲去校翻遊戲機燈啊。係啦，所以就校翻啱你個位為主啦。我就踩多10幾20下，我隻腳都有少少抽筋嘅。但係另外一個困難咧，就係佢冇同步曳合㗎啦，會有時好似咁就刮刮地咁樣。係啊係啊。咁當然你車速好慢，好似頭先你都提咗我就話再放慢啲，一轉二夠扭力嘅呢啲車。咁但係我真係有一個問題，呢架車100幾匹。喺30年代好多人驚嘅數字嚟，真係好似頭先我所講係超級跑車嘅數字嚟。力量係超級跑車嘅當時，但係佢個設計咧嗰個目標咧就係以舒適啊、老細車啊咁樣為主嘅，所以你見到好多嘢都唔係話整得好 sporty 嘅。係你有咁嘅匹數，但係你所有牽涉到操作嘅嘢，其實都係一架大房車上世紀30年代嗰種嘅佈局。不過頭先我哋經過咁多 speed bump 咧，後座嘅懸掛真係有料到喎。係啊，佢唔單止舒服添，佢仲可以有得校嘅。居然先進到咧，佢喺個波箱度掕個油泵。咁然之後，因為當時嘅 damping 咧都係 friction damping 嚟嘅，即係透過啲摩擦嘅嘢咧去減震。係啊係啊。咁佢透過一個壓力嘅調節咧，就將嗰個摩擦嗰個力量咧去調節啊。咁於是乎咧，你重啲輕啲都可以調節唔同嘅舒服程度啊！真係細心啊！呢個叫做主動懸掛定被動懸掛？呢個真係算係一個主動嘅 damping 嘅設定咯。係咯，即係一個避震嘅 sport 掣同 normal 掣。嗱，好明顯嘅過呢啲咧，個尾係平穩好多嘅。係啊，老細坐車尾啊嘛。另外一樣嘢就係個 brake 啦，佢有 servo 嘅喎。係啦，但係咧差唔多個開頭一掂嘅時候都話：哇，個 brake 好得人驚啊！嗱，有 servo 有先進啦。係啦。但係佢驚個 servo 咧大力咧就挫親隻老細。係。所以當個車好慢嘅時候咧，
其實咧，佢係由個波箱嘅輸出嗰個速度裏邊咧，有一個控制值嘅。當佢低過某一個速度嘅時候咧，佢個 servo 咧就唔會觸動㗎啦。即係話架車去到好慢嘅時候咧，係要靠司機嘅腳力嘅。快咗之後就有 servo 啦。啊，即係慢速就純腳力。係啦。咁呢架車咧1、2波係冇同步似啦，但係3、4波有嘅，所以我哋出到嚟大街揸仲反而輕鬆。慢揸雖然佢個扭力我哋覺得都 OK 嘅。嗱，你而家話入3波，插一聲入咗去。不過你嘅要伸前啲啫，因為佢好深嘅其實。呢架車嘅引擎其實有好多高科技嘅嘢㗎嘛，包括頭先你教咗我㗎啦，已經即係點樣着車，因為我要試下自己着啊嘛。咁有咁多格咧，我其實係睇唔明嘅。其實冇乜特別嘅，就係個火位，即係點火時間同埋嗰個手油啊，即係手動嘅 throttle 兩樣嘢啫嘛。咁我撻車尤其是凍車嘅時候咧，咁就俾多啲油啦，同埋將嗰個點火時間褪後喎。唔係加快啊，因為你凍車撻火咧唔易撻噶嘛。如果你個點火太早咧，咪將個 piston 拱翻轉頭咯。係。所以咧凍車嘅時候就俾多啲油，就俾慢啲個火位，然之後着咗車之後就校翻正常，咁 OK 噶啦。係啦，正常咗之後其實就會自己調節噶啦。係啦，只要你着咗就得噶啦。就有巧妙。頭先我哋打咗之後咁見到咧，佢喺個分火下低有一嚿好巨型嘅機關嘅。係。嗰嚿咧。其實有啲似嗰啲柴油機啊！如果你睇嗰啲柴油船咧，你就見到有嚿嘢揈下揈下咧，嗰個叫做調速器啊，加揈下。佢就係利用嗰個去調節嗰個點火時間嘅快慢。咁後來咧，你見到嗰啲車咧，其實喺個分火器下低做晒所有嘢㗎啦。係啊。因為我哋個分火器嘅點火時間咧，係要隨住嗰個車嘅工作狀態。係啊。譬如我個 engine 快咗，我就要提早啦，係嘛？譬如我車捱緊上斜路，個負荷好大嘅。咁我要搞翻慢嘅喎，咁兩樣嘢可能同時發生喎，即係我又快又慢啦，又谷緊上斜路，但係咧個負荷又好大，咁佢就會自動加埋兩樣嘢嘅。80、90年代仲係行分火嘅車咧，其實好細嚿嘅啫，佢有條真空喉駁落去，睇住你個撈頂，有個揈陀揈住睇住你個速度，咁兩樣嘢加埋做到嘅。但係嗰陣時未有咁先進嘅話咧，就用一個咁複雜、咁昂貴嘅機構去做點火嘅提前。嗱，如果唔做咧都得㗎。個車咪固定速度咯，但係呢架車講緊係貴得嚟，有馬力得嚟，仲要有速度有性能啊嘛。係啊，所以唔係話力大得嘅，仲要有轉速嘅。咁所以咧就有呢一嚿嘢。嗱，呢部 engine 咧，你由 Silver Ghost 嗰度開始到呢一部 Phantom 2咧，其實講緊係10年到啫嘛。係啊。但係你見到咧，喂，兩個世界完全，你 Silver Ghost 又係咁多幾千 cc， 得幾十匹馬力，40匹係嘛？嗰陣時係用 side valve 嘅。去到 Phantom 1咧叻啲啦 ，OHV， 但係你見到個生氣口咧都喺同一邊嘅。去到 Phantom 2咧，一邊入生氣，一邊出死氣，所謂 cross flow 嘅設計咧。即係而家現代常用嘅設計咯。冇錯啦。係啦。喂，90年前喎。係咯。所以一下子令到大家都咁多 CC， 但係咧以前40、50匹就去到呢架82匹。6個盤啦，喂，左右有12條點火線，12條點火線啊！左邊6個火嘴，右邊6個火嘴啊！係啊！咁呢個所謂孖火嘴設計，喂，你知唔知古老車好興孖火嘴嘅？因為以前啲 CC 大咧，嗰個盤係好大個噶嘛，即係當碗咁大。咁而且嗰陣時個壓力又低啦，嗰啲混合又唔好啦，即係話咧個火焰個擴散速度冇而家啲車咁叻嘅。係。咁如果呢個火焰擴散得慢，你個燃燒室有巨型，咁嗰啲火啊都未行到嗰邊啊，已經落咗下低啦嘛，冇晒力啦。係。咁所以就孖火嘴咯。咁孖火嘴得嚟咧，咁好簡單啦，你用2個點火系統俾佢咪得咯。嗱，呢架車有啲特別嘅，佢有一個點火系統咧，就行正常嘅開魯白金點火嘅。另外一邊咧就行所謂 magneto 嘅意思，即係如果你玩嗰啲幾廿年前嗰啲冇電池嗰啲電單車你就知啦。佢裏邊靠個攝石線圈啦，揈下揈下產生電壓咧，自己點到火嘅。嗱，佢就係咁樣做。佢呢個好處就係因為以前啲電池咧冇而家咁叻，而且好貴嘅。係。咁行下一個電池瓜咗點搞啊？係個電池冇咗電咧，你都可以單靠個 magneto 自己俾火自己嘅。呢個算係一個唔單止可以做到孖火嘴嘅性能，仲可以係一個保險嘅設計咯。又嚟咗大臂力啊！
即係已經用推拉軚啊，都係覺得唔夠啊，種感覺好痛。其實今日天氣都叫涼涼地，仲冇乜太陽而家。但係我哋拍攝嘅時候，啲工作人員提我哋，喂，最好開篷啦，好焗㗎裏邊。我明啊，而家即係我哋開晒窗嘅，呢度我股熱氣都係咁湧出嚟嘅。你頭先講過嘅就係熱效率1930幾年差唔多啦，大佬。係啊，喂，壓縮比6都唔夠㗎，咁效率低，6000幾 CC 嗰啲能量去晒邊度？咪去晒 heat 嗰度啦。係啦，所以就需要有個大水箱。就嚟消失㗎啦，龍 Sir 呢啲嘢，巨型嘅神殿動咗你面前。Silver Ghost 嗰陣時係 side warp，side warp 個好處就係所有嘅機關咧冚埋喺晒個 block 嗰度。係啊，咁樣個鑄鐵 block，咁啊上高咧個盤頭就冚塊鐵落去搞掂㗎啦。但係你去到 OHV 咧，即係所有嗰啲蛙佬喺上高啊嘛。咁你如果個盤頭如果用鑄鐵嘅話咧，鑄啲咁複雜嘅管道咧係有困難嘅。咁於是乎咧就焗住都要鑄鋁啦。點解為之焗住咧？你記住啊，鋁係喺19世紀末期咧先至可以用一個相對唔係實驗室裏邊嘅方法開採。即係以前喺實驗室裏邊更加貴過黃金嘅。係。咁後來咧發明咗電解去揾佢啦，但係揾到出嚟咧個量都係好少啊。你知唔知喺1930幾年嘅時候咧，1噸鋁啊係要2500蚊美金喎，嗰陣時喎。嗰陣時嘅2000幾喎。今時今日1噸鋁咧都係講緊千零蚊美金咋。喂，90年嘅2500蚊美金啊，大佬。係啊。即係話你揸呢架車去啲豪華酒店嗰度咧，即係冇錢找數咧，就喺個盤頭度揼一嚿出嚟俾佢，唉，1兩銀啊，唔使找。但係都會俾人打，我覺得。你俾我做咩啊？呢啲車咧效率唔高。咁啊，即係你俾油俾得多啦，所以個供油系統咧，供油量要足夠咧，如果唔係會窒油啊。係啊，要有一個好可靠嘅設計，動力來源喺邊度咧？佢就駁咗落去個進氣歧管嗰度。因為任何車嘅進氣歧管嘅壓力咧都唔會固定噶嘛，即係個真空間會上上落落噶嘛。係啊，就係利用你嗰個進氣歧管嗰個壓力差咧，就真係拱喐嗰塊 diaphragm 咧。佢就可以自動咧泵到啲電油上嚟，唔會有動力噶嘛，唔需要電啊嘛，唔需要 gear 啊嘛，咪唔會壞啊，確保佢供油會穩定。哇！呢樣嘢真係冇得定。其實我自己咧都係第一次揸1930幾年嘅車，相信你一定係啦。30幾年即係咩年代？我淨係九龍巴士1933，我成日都見到。當然你用而家嘅揸車人嘅要求，就唔會覺得有啲乜嘢樂趣嘅成件事，因為你話百幾匹啫。咁而家百幾匹係我要3秒5秒提晒出嚟㗎，以前係可能要10分鐘慢慢行，啲車都唔講0至100嘅，係咪？淨係講馬力嘅啫嘛，你有幾大馬力，你就會幾快，不過要時間。就唔同而家乜嘢都係用時間去完全體驗嗰個馬力有幾大。但係我真係好佩服以前啲人咯，連你頭先都同我講，哇！真係唔輕鬆嘅真。我識你咁多年啊，你未講過一架車揸落去係，哇！真係唔輕鬆喎。其實人類天生咧係好能夠適應大自然嘅，係嘛？即係呢啲咁樣嘅車啊，已經相對於佢哋以前控制馬車可能舒服好多㗎啦。係。咁只不過近呢幾十年咧，駕駛人越嚟越俾車廠寵壞咗啦，縱慣咗啦。咁啊，真係突然間揸翻呢啲啊，需要時間適應。但係咧，如果喜歡機械啦，喜歡汽車文化啦，喜歡工程技術嘅歷史咧，呢架咧簡直係一架活生生嘅教科書啊，博物館級數啊！係咯，頭先你都同我講，喂，其實香港嗰啲咩 VTC 啊，應該買翻一架呢啲車，擠喺學院嗰度上個叫 Classic 堂。係啊，我覺得其實無論係邊間學校都好啦，你教呢啲工程技術嘅話咧，真係點都編翻幾課係講成個歷史，等嗰啲人知道呢個世界上冇一樣嘢係天跌落嚟噶嘛，係咪？係啊係啊！你今日見到話咁靚嘅車，佢一定有根㗎，一定有來源㗎，係啊，一定係經過好多摸索失敗啊，先有今日㗎嘛。如果你了解咗過去嘅話，你再學今日嘅嘢咧，你會學得更加好啊，或者會有更有創意去諗啲新嘢出嚟。而家呢個世界咪大家都話教 STEM 嘅，你教 STEM 一開始就教啲最新嘅嘢啊，咩砌下機械人啊、編下程嗰啲咧，唔係唔好，但係咧你話花少少時間睇下成個工程技術發展嘅根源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值得鼓勵。其實你真係會佩服以前啲人點解會諗到呢啲咁嘅解決方法。係啊，佢哋赤手空拳點樣搞呢啲嘢出嚟咧？真係冇電子嘢喎，好似你所講，真係中意機械嘅，對歷史有興趣嘅。
當然係對汽車文化都有興趣嘅，揸啲車真係開心到幾萬粒分。真係都唔係話講緊你有啲咩速度唔速度，而係你真係體驗咗活生生嘅一條恐龍活俾你睇嘅之後，你騎住佢啊，即係嗰種感覺。我哋有時去汽車博物館咧，都係會睇下呢啲車啦。但係如果淨喺外邊咁睇下個外形啊，得到嘅都係比較表面啦。好似我哋咁真係好好彩，好幸福啊！有機會真係俾我哋揸一架行得嘅出街嗰度感受一下，哇！對汽車呢樣嘢咧嘅了解又更加深一層。今次亦都真係好多謝借出呢架車嘅車主嘅。博物館見好多，Classic Car Show 見好多，你唔打開個頭冚，你都唔知裏邊有咁多嘢。打開咗個頭冚，唔係同你一齊去行 Classic Car Show，我都唔明有咁多嘢係咁巴閉嘅。誒，有個壺喺度嘅咩嚟嘅？即係完全唔知嘅。所以今日唔係因為架車有速度，或者係呢架勞斯萊斯令到我哋好開心，而係呢架係人類工程嘅智慧累積落嚟一個作品嚟嘅。難得我哋能夠試過、體驗過，係嘛？咁翻去寫日記喎，我哋。要啊！直情腦洞大開今日真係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影片就到此為止啦。咁記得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Facebook IG 啦、CLS 啦，俾多2個 like 我哋啦，唔該。哇，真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我應該着短褲出嚟啊！哇，熱到咧，我唔敢掂下邊啫。真係似乎汽車工程師係唔夠冷氣工程師咁偉大嘅。